呢間佢個鋪頭名係叫喺呢度，佢有好多特色嘅飲品同埋啲飯。呢個女士調理谷湯咧就係當歸花旗參桂圓綠汁湯咧就係滋陰生津嘅。我而家飲緊呢個湯咧，係養肝明目、健脾益胃。如果冬天咧，你飲呢個湯咧，你覺得暖粒粒。如果你唔知道飲咩湯好咧，問下佢有咩靚湯今日啦。佢哋仲有排骨飯、蝦醬肉餅飯、臘味鴨髀飯、梅菜扣肉飯，仲有好多品種啊！紅豆沙咧係嗰隻新會嘅老陳皮啊，綠豆沙咧係飲起嚟咧，佢要清熱解毒，龜苓膏清熱解毒效果好好嘅。蘿蔔糕好多蘿蔔，煎嚟食又好正豆㗎，喺呢度好有家鄉風味。